喂，我哋好少介紹女裝錶啊，今次突破傳統介紹女裝錶先。好 ，Vivienne Westwood 呢個牌子有介紹過嘅，不過你以前做過 fashion watch 你都知道啦。佢哋出新褲係點出㗎 ？Spring Summer、Fall Winter 咁樣出嘅，一年有2大系列咁樣啦。而家我哋要介紹嘅就係2026年嘅 Spring Summer 嘅款式啦。哇，今次好有難度，因為呢啲錶冇乜 spec 俾我哋可以講，只可以形容個錶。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你 fashion 品牌啊嘛，睇樣㗎嘛，係咪？你揾隻誇啲嘅先，呢隻全金色嘅。哇，點樣形容下佢咧？咁啊，唔係，不過 Vivienne Westwood 嗰啲嘢咧，即係望落係比較大膽啲㗎嘛。即係低調就唔係佢啦，係咪？以前西太后啊嘛，係咪？冇錯。咁咧，想你嗱。顏色上面一貫都係佢品牌嚟，因為本身佢嗰個咩土星 logo 咧，你就算佢嗰啲服裝袋啊、啲包包嗰啲咧，其實都係呢啲咁嘅顏色嗰個 logo。你固然知好大個 logo， 12點鐘嘅位置先啦。咁然後佢即係品牌嘅名就標圈到我哋見到有啦，成隻金碧輝煌得嚟，係啦，又不失有啲佢呢啲而家最興嗰啲元素，譬如話佢呢啲你見佢啲嗰啲扣針，係啦扣針啊。其實呢個咁嘅 pattern 咧，都喺佢其他 product 上面都要用到嘅。冇錯。好嗱，第二款。呢隻相對細好多啦，粉紅色嘅錶面，我即刻度下佢個 size 係幾多先？哇，呢得31、32mm 嘅啫。咁啊，女士戴又 OK 啦。係啦，有啲水晶喺個殼邊嗰度啦。你點解揾個靚女嚟講啊？揾我講做咩？一樣啫。係啦，下次會約一個女士上嚟，係啦。咁喂，但係成件事咧，佢又嬌俏咗嘅喎。但唔好睇小佢，以為係就咁紫色咁簡單。你睇嗰個錶盤上面嗰啲紋理係啦，因為始終英國品牌啊。我望完嗰啲紋咧，就諗起佢即係如果英國食 high tea 係咪啊？係啦，就係嗰啲係啦，咪 afternoon tea 應該係啦，下午茶嗰啲咧現場嗰啲佈裝置係咪裝修裝飾裝飾裝修？揾男人講女人錶就係咁樣噶啦，嗰啲紋理就有嗰啲有嗰啲英國嘅風格喺度啦，同埋佢用翻條好鬼復古嘅珠帶啦，呢隻手錶。係啦，珠帶係喎。講開一隻細嘅錶，又揾多隻另外再細啲嘅，又度下呢隻係幾多 mm 先？係啦，哇！呢隻得28mm嘅錶啊，係喎，咩味道啊？呢隻係板帶嘅喎，係。我覺得有啲復古 feel 喎，電視框咁嘅，好有少少以前啲舊嘅女裝撈咁嘅感覺。哦 ，OK， 喂，同埋你講得啱，因為咧你見到其實嗱咩1點2點5點6點呢啲位咧，4點5點嗰啲位咧有石㗎，係啊，佢即係都有8粒石嘅喎，見到有係咁啊。呢個哇係一個放射面定係一個配殼面啊？放射面嚟嘅係啦。OK。哇，都真係犀利啊！已經 fashion brand 細開就再細品味，喂，仲有係啦，再細嘅呢一隻係幾多 mm 咧？睇睇先。我落放大鏡嘅咯喎，咁樣嘢。呢隻30mm嘅，係，都係有翻個宇宙嘅 logo 喺度。係，又係一樣嘅金色嗰個殼啦，個錶圈上面有品牌名。但係咧，我反而覺得最吸睛係條帶喎。喺講緊錶嘅同時咧，我又想講翻喂，其實呢個牌子咧，好得意喎，好多後生女中意喎，依然係好 popular。犀利啊！係啊，因為真係好多後生女嚟揾呢個牌子嘅。其實咧，佢香港嘅 boutique咧都有佢嘅錶款，但係唔多。我哋算係好齊呢個錶款。OK， 即係阿西太后在天之靈啊，都保佑住。仲有呢一個牌子嘅錶，全部都係用瑞士機芯嘅，瑞士嘅 quartz 嘅機芯，都仍然即係雖然話純粹外觀為主啫，都冇放棄到個 quality 啊。好，最後兩隻一齊上啦，因為佢哋同一個系列嘅，不過唔同顏色嘅啫。一個就粉紅色嘅錶面，一個就銀色錶面 two tone 嘅。喂，玩好大喎！佢將個土星 logo 咧擺正中間先，首先係啦。然後應該跟住一齊旋轉嘅，冇錯，因為佢嗰個係秒針盤嚟嘅。OK， 哇，犀利啊！我完全感受到宇宙嘅浩瀚啊。OK， 土星喺度轉緊，係啦。男裝錶我哋見啲一體式錶帶多啫，呢一隻女裝錶都係一體式嘅錶帶。OK。由於呢個牌子款式眾多，真係有興趣要自己上嚟望下先，因為同埋佢嘅 size 好唔一樣，有啲好細，有啲好大。好多客會問：喂，呢隻咩 size 㗎？究竟係佔嘅手有幾大啊？上嚟試啦，好難解釋嘅真係。所以有時我哋啲好多男 fans 就唔好買錶自私買啦，帶埋女朋友、老婆上嚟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有多過一個就分開日子，記住，唔該，by appointment，我哋醒水，唔會話尋日見過你嘅。